我做過幾百間公司嘅 marketing 服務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咧好多公司咧佢個問題唔係冇查詢喎，而係有查詢，但係啲人問完就走咗。嗱，好多人咧以為咧嗰間公司成日都收到 inbox 啊、收到查詢啊、收到 WhatsApp 啊，咁就代表個生意應該會好快嚟啦。但係事實上話俾你聽，有查詢都唔代表有成交㗎喎。好多人會卡住喺一個位嘅，就係好多時候嗰啲查詢咧問 how much 啊，或者問你一句半句説話之後咧就停咗㗎啦。一遇到呢啲情況，你就開始懷疑你自己，哇，會唔會係我個廣告唔夠精準啊？個 creative 唔靚仔啊，甚至乎係我啲產品唔得啊？其實通通都唔係，係你冇設計好你 DM 嘅下一步。記住一個原則，客人問問題，你唔好淨係答佢就算啦，你應該要用我先回答，跟住再引導，最後你用一個問題去作結呢一個模式。例如真係有客淨係問你價錢嘅話，你應該先答咗價錢，跟住再帶翻佢去需求嗰個位。例如你可以問佢，你其實最想改善嗰個位喺邊度啊？咁樣你先可以一步一步帶佢去到成交嗰個位，唔係問完就算噶。如果你想要一本銷售天書，裏邊有晒啲高手點樣喺 DM 度回覆客人嘅稿，即刻 send DM 俾我哋，送一本俾你。